成長路標主持人 Rian， 聽下過來人如何喺 DSE 找到屬於自己嘅星光。大家好，歡迎收聽成長路標，我係你嘅主持人 Rian。每年到咗年尾，每個中六學生嘅空氣都會出現一份無形嘅緊張感。冇錯， DSE 就快到啦。今日我邀請咗我嘅朋友阿文。阿文舊年啱啱經歷完呢場人生重要嘅試煉，由去備戰、上場到放榜入大學，我哋就一齊聽下呢一位過來人最想同你分享嘅嘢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文，啱啱就考完上一屆嘅 DSE， 咁今年就入大學嘅 Year 1。阿文，歡迎你。喺舊年呢個時候，DSE 倒數緊差唔多150日左右，咁嗰陣時你每日嘅生活係點樣嘅呢？你個腦入面最多係乜嘢諗法？喺舊年年尾，我覺得自己好似一部設定咗單一程式嘅機器咁，每日起身個腦就自動彈出嘅第一個念頭就好似係今日仲有幾多份 past paper 未做，生活好似都係圍繞學校啊、補習社、屋企書房。咁嗰陣時，我個腦最多嘅諗法就係驚咯。咁驚時間唔夠，又驚溫極都入唔到腦，而且又驚同學老師問你溫書溫到邊個進度啊咁樣。同埋最驚嘅可能係令阿爸阿媽失望。咁甚至有時會諗啲好無謂嘅嘢，就好似話如果考得唔好，DSE 入唔到大學，咁我嘅人生又係咪玩完呢？哇！聽完阿文你咁樣講，我已經感覺到嗰種窒息感啦。咁喺你舊年呢一段漫長嘅備戰 DSE 期間，你有冇一個具體嘅崩潰點係令你真係頂唔順嘅呢？有啊，而且都好深刻，就喺舊年準備考 DSE 嘅1月頭啦。咁第二次學校嘅 Pre-Mod 成績出咗，我自己都覺得考得唔錯嘅化學，嗰陣時竟然跌咗2個 grade 喎！哇！我嗰陣喺個課室度望住份卷，成個人都係空白嘅，覺得自己努力嘅都好似白費。嗰一晚我返到屋企喺個書台對住本化學書，一隻字我都溫唔到入腦。最後我做咗一個好任性嘅事，我就直接將本書冚埋，落去樓下買麥當勞，買咗個雪糕，坐喺窗邊啊，乜都唔使諗，望住出邊啲車啊啲人成粒鐘。嗰一下我先覺得我需要喺 DSE 考生阿文呢個身份入邊逃走一陣。呢個逃走聽落好似係一個關鍵嘅喘息喎。咁阿文啊，你喘息完之後又點樣行返入 DSE 呢個戰場入面啊？當我嗰日由麥當勞返到屋企嗰陣時，我喺張床度打開部電話，無意中就見到張舊相。喺中午嗰陣時，同班朋友一齊去露營，相裏邊我係笑得好開心。咁嗰陣時我就問自己：阿文，你到底幾耐冇真正咁笑過？嗰下我先意識到，原來我將自己完全捆綁喺成績呢個單一目標上，咁已經忘記咗自己係一個活生生嘅人。知道要畀自己一啲休息時間先再可以繼續。之後我就重新調整自己溫書嘅時間表，再規定自己每晚都要起碼有1個鐘嘅放空時間。嗰1個鐘咧，我就唔會畀自己點書啦，淨係可以做令自己放鬆嘅嘢，睇下片啊，聽下歌啊，甚至係坐喺度乜都唔做咁。咁我就應承自己要休息。聽完阿文你分享之前備戰 DSE 期間令自己休息嘅經歷，不如就講下最核心嘅心態。DSE 經歷咗咁耐，你覺得當中最重要嘅心態轉變係咩？最重要嘅轉變係由證明自己到成為自己，就好似啱啱 DSE 初期咁，我嘅動力好大部分都係嚟自於想證明自己我係得嘅。但係後尾我先發現，原來呢場考試最深層嘅意義，其實係一個認識自己嘅過程。我係一個點樣嘅學習者？我抗壓能力有幾大？後尾我發現，我唔應該為咗一個虛幻嘅他人眼光去證明自己，而係應該為咗知道自己嘅能力去到邊。咁不如阿文啊，你而家對可能正感到疲倦、
迷茫，甚至想喊嘅應屆 DSE 考生聽眾，講下你最想鼓勵佢哋嘅說話啊！我想講嘅係今年嘅 DSE 考生，請你哋記住，你而家努力緊嘅係唔單止一份考試卷，而係關於你點樣去面對挑戰呢一份敘事嘅價值，係唔會由任何分數嚟定義。我完全明白嗰種感覺，覺得自己就好似喺一條好黑好長嘅隧道裏邊奔跑，好似見唔到出口咁，又覺得迷茫。你可能會懷疑自己呢一切係咪真係值得？我會好肯定咁同你哋講，值得。唔係因為考試結果一定如你所願，而係因為喺呢段路上，你每一次克服嘅想放棄嘅念頭，每一次喺攰嘅時候都想繼續打開書，挫敗之後你俾自己難過，但係你又會再企返起身。你鍛煉緊嘅係你內在嘅力量。今日我想大聲咁同你哋講，我知道你好努力，我知道你好辛苦，你唔需要完美，你淨係需要完整地、真實地走完屬於你嘅呢段路。無論結果係點，你嘅付出、堅持已經值得所有人，包括你自己。我哋以你為榮。多謝你啊，阿文，你今日嘅分享同埋經歷，我相信一定會成為好多人一份有力量嘅陪伴。你嘅分享由具體嘅掙扎到深刻嘅領悟同心態，正正就係一份最有血有肉嘅成長路標。各位正在收聽緊嘅 DSE 考生，希望你可以透過阿文嘅經歷，為你帶有一絲共鳴、啟發，或者一個深呼吸嘅空間。DSE 係一場馬拉松，唔係短跑。最重要嘅係，你從來都唔係孤單一個，有家人、朋友、老師，仲有無數個好似阿文一樣行過 DSE 呢條路嘅前輩喺度默默支持你，俾自己多啲休息。我係 Rianne， 今日多謝阿文嘅真誠分享，亦都多謝你嘅收聽。成長路標喺度祝願每一位奮鬥中嘅你，步伐堅定，內心明亮，亦都祝你喺 DSE 途中揾到自己同收穫好成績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